嗱，因為上一期咧，我哋已經講咗展躍高爾灣150方嘅一個係創業板房，咁大概我哋再講講咧，佢接近交樓標準係點？點解講接近咧？因為佢呢間房都改咗。嗱，呢個位置房嚟嘅，非交標，佢冇呢啲咁嘅大理石嘅。關門先。佢呢個樣板房就話俾你知，你呢間房大概嘅位置就係咁大啊！你就算你唔打一埲牆都好啦，你個廳係夠大㗎啊！陽台佢夠深啊！你睇放到梳化，放到凳，仲有咁多位置喺度打麻雀 OK 㗎。因為對面嗰間創業板房咧。佢做開放式廚房，呢間房就係交標嘅廚房，咁夠大，絕對夠啦。雙門冰箱擺到啦，嗱，生活陽台都夠用啦，係嘛？放洗衣機嘅。呢度呢張台6人圓台，跟住再過嚟，因為呢個係3樓嘅話咧，佢嗰個贈送嗰間房咧就喺左邊，就呢度轉上去嘅。右邊呢埲牆咧就樓下嗰戶，咁你一戶錯層咁啊係咁噶啦。嗱，之前講嗰個衞生間咧就斬一半，創業板房嗰度咧咪好鬼死深嘅一個工位，實際上交俾呢個工位就咁大，冇窗，因為隔離嗰度仲有個套房。啲櫃幫你做好晒，嗱，轉過嚟呢間咁啊套房嚟嘅，放2米床我都有窄，如果你到時放1.5米床咧都 OK。嗱，飄窗贈送位，交樓嘅時候幫你打埋。咁啊呢個衞生間細啲，但係我覺得咧呢個衞生間比奇關悅來嗰個好用啲，你起碼唔可以邊屙屎邊沖涼啊嘛。跟住我哋再轉翻過嚟，嗱呢度咧嗱主人房創業板房未將呢兩間房連通嘅，咁呢度咧就冇連通噶啦。咁呢間咧就個陽台房，細啲就細啲噶啦，但係咧睇下點佈置啊。正常嚟講放衣櫃、放床都冇問題噶。咁呢邊係主人房，嗱主人房 OK 啦。嗱衣櫃點樣放咧？兩邊入邊衞生間都夠大，咁區別在於咧咁啊接近於交樓標準嘅嗰個樣板房咧就放唔到浴缸嘅啫。啊創業板房有浴缸，你睇啲飄窗位全部幫你打埋，偷得幾多嘢？呢度有一半啦，嗱陽台房啦，跟住再上2樓，樓梯幫你做好晒啊，拓展空間。唉，上到嚟真係細路仔房嚟，有張床真係唔大，衣櫃仔、廚房嗱真係嘅。有需要了解呢個項目，有需要了解中新樓市資訊嘅，啲我嗱臨關注我啦。